Drive first ready. Wildcard aiming final ready for the countdown. 10, 9, 8, 7, 6, 5, 4, 3, 2, 1. 其中有車反咗。咁我見到而家白色車、綠色車咧打咗出嚟㗎啦。咁啊，現車係架白色車有少少紫粉紅拉花嘅，有長中間追住係綠車。咁啊，三車係架白色賽車拉花嘅，三車係架綠頭金尾，跟住個紅色車，跟住右邊見到啊金屬橙白色拉花嘅，咪就話嗰個先意外啦。咁啊，見到頭車係帶咗出嚟，有隻翻佢哋。後面二三車係翻嚟啲比較緊湊少少，白色車係紫粉紅拉花同埋白色賽車拉花嘅喺長中間，喺二三車位置。咁啊，頭車係帶咗一段距離出嚟啦，個直路佬。係啊，而家二三車長中間啊，白色車追住個白色紫粉紅車，比較激烈啦。而家後邊咧架白色金屬橙拉花你都追緊上嚟啊，二三四車。你右下角二三四車啊，白色。紫啦，接觸翻最後，接觸到頭，唔該曬交聯，好接觸翻添啊，二三四車度，唔該曬。哇！見到而家頭車就呢啲街上面嘅水貴出嚟鋪嘅啦，咁啊二車係個白色、粉紅色、紫色拉花嘅，咁啊三車係個白色金屬橙拉花喺中間啦，有一二三車佢哋都叫拉開咗啦。係喎，時間只係去咗分半嘅啫。We still have 6 minutes and 10 seconds. We still have number 1, 5, 2, 4, HP 6, 7。咁啊，見到而家頭車啦，就係個白色、綠色車長喺條中右尾，就嚟自日本嘅選手，如果大神係本年士嘅冠軍。佢都開始翻呢咗車啦。咁後面二車都一直努力咁追住佢啦，啱啱出接到呢架紅白藍色，就接到佢呢架白藍12C啊。同頭車嘅時間距離係有2.6秒嘅。咁我見到而家二三車可能比較緊湊少少啊，二三車係相對一隻彎佢哋嘅啫，見到㗎，花而家出嚟後邊一隻彎佢哋就見到㗎，白色金屬橙嘅就係架三車嚟啦，已經差唔多追到二車車尾啦，二車一個身，三車追到車尾啦，而家出嚟見到二三車啦，紅白藍花同埋架白金屬橙拉花喺場中間。又有啦，直路兩架車後尾二三車嚟嘅，撐緊第二啦。前面嗰架用二車，後面有三車，紅白藍花架二車嚟嘅，出直路後面嘅白色金屬橙拉花嘅就三車啦。咁啊，時間就有4分50秒的啦，紅白藍就反一反，咁啊變咗白色金屬橙拉花係上二車嚟嘅。咁啊頭車係帶咗一段距離啊。咁啊頭車接路尾嘅白色車，綠色拉花，喺場中間黑色尾翼。Still have around 4 minutes 20 seconds to go, and racing by car number 1, 2, 5, 4, 3。咁啊頭車喺場中間啦，白頭綠尾黑色尾翼。咁啊二車就係架白色車，金屬橙拉花嘅，就快出直路。咁啊，見到三隻彎距離咧，見到架紅白藍拉花嘅就係架三車嚟㗎。嗱 Anthony 留意下後面 Kennedy 緊係三車嚟，唔該曬你。咁啊，綠白色嗰架咧，其實都係四車嚟㗎。而家見到長左手邊嘅白頭綠尾嘅頭車啦，三隻彎距離見到就係二車啊，白色金屬橙拉花嘅，追翻近少少啊，剩得三隻彎距離。再見到三隻彎就見到後邊嘅紅白藍拉花嘅三車。We still have 3 minutes and 30 seconds to go, and now racing by car number 1, 2, 5, 3。
咁啊而家見到頭車咧右下角白色頭綠色車尾。So now the first position of less than 1 second gap。又見到喺右下角白頭綠嗰個頭車嚟嘅，3隻彎距離見到就係白色金屬橙嘅就二車嚟㗎啦。啱啱有少少失誤咧，又放翻去少少。Still about 2 minutes and 50 seconds to go. And race leading by car number 1, 2, 5, 3。咁而家就1號車第一頭啊，喺正用你白頭嘅黑色嘢嗰架。咁啊，見到一段3隻彎距離啊，就見到後面二車啊。咁啊，二車嘅白色金屬橙，見到2隻彎距離，又見到紅白藍拉花3車嚟嘅，追到上去又咁啊2、3車，仲有2分半鐘嘅片啦。咁啊，我見到4、5車都爭得好激烈嘅紅色車同埋5、6、8嘅，爭緊呢個第4、第5啊。咁你留意翻啲車道啦，如果好埋就幫咗佢啦。好 keep 留意啊，二車就唔該晒。跟住3車到啦。嗱，啲留意啦，頭車都走到啦。我嘅頭車直路尾啊，白頭路尾，咁啊預備翻一前嗰架綠白色賽車拉花，已經報咗到㗎啦。咁我見到3隻彎嘅距離，見得後面80條金屬橙拉花咧就2車，3車就係再見到3隻彎距離見到嗰架紅白藍拉花嘅。咁但係紅白藍拉花一隻彎距離見到嗰架4車紅色車4車嚟嘅喎，同佢一隻彎距離嘅啫，仲有最後1分20秒。唔係㗎，3車有個失誤俾紅色車過咗紅色車3車位置啦。係而家8號車咗3車位置啦。好啊，呢轉翻嚟啊，明次嗰邊啊，12835。而家紅色車係3車嚟嘅喺場中間，後邊追住嗰個紅綠白嘅4車，兩隻咁大 P 咗後邊，係唔該晒。跟住後面見到而家直到頭3架就係3、4、5啊，咁啊紅色車有少少失誤，但係冇問題，繼續守住個3車位置，仲有最後40秒啫 ，last 40 seconds and last race leading by car 1, 2, 3, 5。咁啊喺隊場中間啊，紅色車黃綠白同埋個紅白藍車花出直路嗰3架就啱呢個3、4、5位置嘅，仲有最後25秒，而家紅色車紅綠白同埋個紅白藍拉花。仲有最後15秒，睇下紅色車收唔收到去3車位置啊！仲有最後10秒啫。而家咧左手邊出咗到2、3、4、5車啊！哇！個15咧就跌在第5添，繼續跑啊！Keep going to finish on that set，keep going to finish on that set。未衝車